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英國望香港，我係 Howard Sir。各位香港人，有冇人知道點換英國車牌啊？入境咗英國最遲幾耐先換啊？等我15-10咁 update 翻最新資料俾大家睇。事源係我係今年2025年4月19日交 form， 結果我手痕走去問 ChatGPT 幾時最遲換英國車牌啊？點知收到答案竟然係話1年。嚇到我呢！哇！你真係保守到連 ChatGPT 講嘢你都信晒，呢啲叫 AI 唔係阿媽啊！喺開始之前，小弟都要戴翻個頭盔先。呢條片純粹係我個人成功換牌嘅經驗，唔係 DVLA 官方指引。好希望呢條片能夠幫到大家。D1 表格基於版權同安全考慮，唔可以完全展示晒。唔係我收埋唔教。係啊，我驚爆，驚被告，但係協就輸一世嘛。去揾近落腳嘅一間 post office， 拎完表格就返屋企慢慢填。開始之前記得填 form 一定要用大楷同用黑筆寫，係啱記位置右邊俾個 X 交叉，唔係 tick。如果你到英國就一直都揸車，咁第1年內仲可以用香港國際牌，但1年內要換成英國車牌。如果你到英國一直都唔揸車，咁最遲可以係入境5年內用香港記車牌換成英國車牌。首先係 to exchange my non-UK license for a GB license， 呢個選項右手邊打個交叉，記得全程用黑筆加大楷。下一條問題 which country issue it 寫 Hong Kong， 再下一條問題 in which country did you pass your test 都係寫 Hong Kong。 title 揀翻啱記 title。surname 寫翻你記姓氏，譬如 Chan。first name 寫翻你記名字，譬如 T.I.Man。date of birth 寫翻你出生日期，次序係日月年，譬如28/08/1998。full current address 寫翻你現時記地址同 postcode， 記得用英文大楷加黑筆寫。full phone 同 email address 雖然係 optional， 但係我都有填。Howard Sir， 你好似漏咗講 postcode 個格式喎。係咩？多謝提醒。頭2個字靠左寫，之後隔一個空格，再寫埋最後個3個字。我係睇你有冇留心聽我講嘢。哇！你想嚇走晒啲觀眾咩？快啲轉翻正常聲音講嘢啦。好 ，OK， 冇問題。Country you were born in 填 Hong Kong。If you have lived in another country in the last 12 months, please tell us which。嗰陣我仲未過1年，所以填咗 Hong Kong。如果過咗1年就應該唔使填。What date did you come to live in the UK？ 佢問你幾時入境住喺英國，最後 your eyesight 揀翻啱你記選項。我要戴眼鏡，所以揀咗 yes。With glasses or corrective lenses。Say your health。Touch wood touch wood。祝大家身體健康。OK， 冇以下記疾病就直接填 no， 可以直接跳去下一步。5 your proof of identity。Valid UK passport number。揸 BO passport 係唔使填，唔覺意寫多咗你可以一筆畫咗去，唔使簽名。View and prove your immigration status service share code 入邊有英文字母同數字 ，total 9個字。你可以翻去你之前申請 BNO Visa 嘅官網登入，嗰度可以攞翻 share code。最後我會分為左下角 checklist， 正下 your declaration 同右下角3部分進行講解。先由右下角開始，打開右下角張細紙，英文字寫住漂，唔明查字典，我驚講師你會撕爛咗張紙。總之嗰度有個位可以漂，之後拎走咗張紙就可以直接黐張證件箱上去。張證件箱我為咗慳錢，自己上網整，自己影相，自己打印，自己剪證件相，成日好驚剪爆咗條邊就欲哭無淚。如果各位想發揮 DI 記精神，可以自己研究下點整，不過真心唔建議。其實到頭來慳唔到幾多錢，好浪費時間，出去俾錢影好過。好啦，黐完張證件相，記得唔好似咩啊？你個靚仔靚女樣會斜咗就唔好啦。之後證件箱記左手邊有個 date， 寫翻你肯定會交 form 嘅日期，之後簽名千祈好重要。
仲要避嘢我講3次。多晒你啦 ，Howard Sir， 你想講簽名千祈唔好簽出界啊嘛，仲有證件相必須係過去1個月內拍攝啊嘛。簽咗名之後咧，可以係 Your Checklist 右邊 X 畫個交叉，之後同 Post Office 嘅職員講 Hi, I'd like to get a postal order for DVLA. Can you help me with that, please？ 佢就會整俾你一張左同右都有好多粒星星嘅 DVLA 字嘅 postal order 俾你。佢會叫你俾佢43磅 in cash， 記得只可以俾現金。The correct fee of 寫翻英鎊嘅 symbol， 再寫43，最後抄翻 postal order 背面個20個 number 就得。起初 Howard Sir 你以為唔係抄個度，其實就係 postal order 背面個20個 number。你有疑心係好事，但係人哋職員成年做幾百次都會講錯，好心你真係要檢討下你嘅強迫症啦。多謝你記好意，我心領填政府嘢時候好多雞腸都唔緊要，網上大部分 YouTube 影片可以供你參考，就算係 AI 都唔好信。總之到頭來都要自己判斷答案啱定唔啱，適唔適合你，所以講到尾邊個都唔好信，自己判斷，其他人點講全部都只可以參考。最驚填政府嘢出錯，佢寄翻俾你個地址好麻煩，一剔過唔好咩。最後一步準備寄件係信封面頭寫 DV 啦 ，Swansea 下一行寫 SA991BT， 將 postal order 正本放入信封，收據自己 keep 翻，連同填好簽好嘅 D1 表格 check 清楚貼好證件相，同埋香港駕駛執照正本，封好信封。我自己喺屋企帶咗卷膠紙黐實個信封口，信封冇黐力，唔好用口水當膠水啊各位。最後同郵局職員講 I'd like to send this ST class signed for to dealer in Swansea 就可以俾完錢。你個封信佢會幫你寄出。如果大家中意睇我寄片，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我哋下次再見。